老婆啊，我講你知，你唔使喺度發神經，你冷靜啲。呢個係直播間，呢個係好多人聽住㗎。你叫我以後個面放邊度？你仲要面嘅咩嚇？我冇做錯，我忍乜骨咧？你要做你做身點？哎呀，真係無中生有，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而家做咁嘅事啊？你都唔要面啊？我要咩面啊？你講啦，你兩公婆咪嘈住，你問下直播間呢個男人有冇問題先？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覺得呢個哥哥咧正直啲啊，定係呢個姐姐咧係生安白做嘅？你覺得係呢個姐姐有問題嘅打個一，覺得呢個阿叔有問題嘅打個二，覺得呢個阿叔講大話嘅打個二嚇，覺得呢個姐姐咧係冤枉佢嘅就打個一。嗱，阿叔你自己睇睇。嗱，我哋唔係撩事鬥非。哥哥，我想問你，當時你弟老實講啊，思妍姐姐，你唔好亂噏啊！而家唔係我亂噏啊！你人哋直播間嘅人亂噏咋，砌你生豬肉咋，直播間嗰啲人。小月，我想問阿哥哥一個問題啦，哥哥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弟婦同個侄女當時你個侄女有問題唔舒服嘅情況下，你弟婦打電話俾你，好正常，但係你應該第一時間叫個老婆話俾個老婆聽，叫個老婆去解決。如果你老婆去唔到嘅，你就應該同老婆一齊去。頭先我上嚟就係咁樣話嘅，唔係你瞞住個老婆過去嘅。就憑呢一點，你係唔啱。仲有你弟婦，你聽我講，你老婆打你弟婦一定係有原因。如果你老婆打你弟婦，就算佢踩住烏鴉當蛇都好，你唔應該打老婆，你應該企喺老婆嗰邊同個老婆解釋。但係你而家係幫住你弟婦而打個老婆。我係你老婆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會報369告你加乜嘢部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知唔知啊，小圓姐姐？我發現佢哋嗰晚啊，佢呃我啊，佢話佢去加班啊，結果咧我咪留咗個心眼咯，我唔打電話俾佢同事啦，唔係專登打電話問佢同事係咪公司係咪要加班？係。然之後人哋話冇加班啊，咁冇加班喎，阿叔冇加班喎。佢細佬老婆咯。點解你要呃人加班？阿叔點解要呃人加班？我話你知，你聽我講先啦。你聽佢講啊，姐姐你唔使一輪嘴，姐姐你唔使咁勞氣嘅。你講啊，你睇下你點搞伴咧？你講啊，姐姐，你有咩講啊？姐姐佢係去咗加班，只不過係去咗弟婦屋企加班。嗱，我哋唔好撩起把火住啦。你聽佢講講先，呢個姐姐你又講講。就係要加班嘅，你聽我講先啦。你冇聽我講先點解？你聽我講先啦。本嚟咧，我係要去加班嘅，但係咧突發呢件事咁，我等地去照顧下我細佬個老婆先得啦。唔係啊，咪住，你照顧佢個老婆定係照顧佢個女啊？你到底邊樣㗎？嗱，小圓姐姐，佢而家講出嚟啦，佢而家講出嚟啦，去照顧佢細佬老婆啊，唔係去照顧個侄女啊，你聽到未啊？佢自己鬼拍後敏感，佢已經講出嚟啦。嗱，呢個唔係我講。你靜，嗰日係咁樣嘅，係啊，欣欣咧，佢真係肚痛㗎。咁後嚟咧，我咧就同佢去咗醫院。去咗醫院之後，我都帶佢翻我媽屋企。你問我媽可以作證？傻嘅，真係嘅。唔係乜嘢啊？冇帶咗翻嚟你阿媽嗰度。阿媽屋企，我舉手，哥哥，你都佢哋根本冇去醫院㗎，小圓姐姐，佢唔係去醫院，佢呃你㗎。姐姐，其實嗰個嗰個死下婆就係叫佢講去屌㗎咋，你知唔知啊？知。公姐姐姐，二咪，你唔好咁激動，你咁激動啊！姐姐，我哋大概嘅情況都聽到你。你收唔收啊？我舉手，成男人嗰度，哥哥，我想問一個問題。咩嘢？你收聲，我問一個問題。哥哥，你有素質啲。去咗加班，你當時係去加班，我信你。但係你嗰個欣打電話俾你嗰陣時，話佢個肚唔舒服，你係咪？如果你係證人嗰陣時，就第一時間會話俾老婆聽。唔好啦，你呢個平常心，不過我直接問佢啦。咁你個欣欣去咗邊度？個欣欣有冇喺屋企嘅？去咗佢媽度啊，帶咗。咁去咗佢阿媽，去咗佢阿媽嗰度。咁你唔係嘅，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媽媽話加班之後咧，先帶佢媽啊嘛。你聽完先。你講大話，根本上就唔係你個侄女有問題。你講。嗰晚啊，走去敲你個細佬老婆嘅門啊！阿叔，你唔好出聲住，我聽佢講埋先。你聽我講先。叔，你聽佢講先。唔好嘈啊！聽我講啦。你聽佢講先，阿叔。個人咧咩嘢？你唔好嘈，我講。
我就算將你啲衰嘢爆晒出嚟。講啦，你講。你嗰晚你話佢加班，我打電話俾你又唔接，佢敲我個細佬嘅老婆個門又唔聽啊！我知道你哋肯定喺入邊嘅。你聽我講，我都喺嗰度仆咗1晚1夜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第2日啊，嗰女奸夫淫婦就死出嚟啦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當時真係把幾火，我一見到個死女人開門，我真係控制唔到情緒，我咪扯住個頭髮打佢咯。但係咧，我老公啊，佢即刻喺屋入邊走出嚟，拱開我，仲冚咗我2巴。所以姐姐，你話我點得落呢啖氣？冷靜啲，冷靜啲，靜啲，姐姐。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佢先俾人係咁樣。呢個出入平安，我連埋你上嚟啦。呢個老婆好惡嘅，我問你啦。出入平安，我連埋你上嚟啦。你呢個老婆好惡，咁你男定係女嚟嘅？你講，你如果俾女人咧，你會唔會咁惡啊？你講啦，阿叔你講啦。呢咁嘅嘢你惡唔惡啊？你會唔會打嗰個女人啊？你，陰公啊真係。哎呀，你咁樣嘈，我都冇辦法同你講。我講一次啊。反應嚟嘅。喂，你都靜下來先，我講下好唔好？好，你講。我同你講，我點解唔同佢講？咪隱瞞，因為咧我老婆，你大家聽佢講啦，又喺度嗰度搜那度搜，佢本身個人咧，平日咧就係無風足影55鬼啦。如果呢嗰件事，我再聽呢個小姐姐咁樣講，又講俾佢知，唔係都話係啦，所以剩一個咧，我個侄女要等佢去醫院嘛，我諗住係一家人。搞掂，你阿平常心啲，佢就講完先，你講啊。你當時你侄女都唔喺屋入邊啊！你講咩大話啫嚇？你而家仲喺度講大話嚇？你當時你侄女喺度咩？阿欣欣喺度咩？就得你一對奸夫淫婦喺度咋？咁咪係咯，咁咪就係咯。你唔喺度，你喺唔喺度？嗰個是後劇啊嘛，後一年啊，我已經同咗佢去我媽媽嗰度啦。咁點解你帶咗佢媽媽，你走去弟婦屋企留宿嘅？咁你仲留喺嗰度做乜嘢啊？啊！你唔係留宿啊！你既然送咗個侄女去你媽嗰度，你仲留喺度做乜嘢？你講啊！你叫個男人上嚟，連個男人上嚟，到底呢個哥哥有冇事？嗱，姐姐你唔好出聲。嗱，我哋會為你嗱，我哋為即係點講咧？我哋公平公正，又叫個哥哥上嚟。有冇男人上嚟？女人咧，你又話幫住女人㗎啦。有冇男人上嚟？你呢個男人咧？呢個男，我問你先，呢個男嘅頭先話佢自己本身又唔舒服。醫院。你等陣先，呢個倒數第一個男人定係女人？你唔好出聲，阿叔。嗯。你男人定係女人嚟㗎？喂。係你好，阿叔，你講下。係我嘛？係。點一回事啊？你連上嚟做乜鬼啊？你連上嚟係咪想講評論呢個阿叔㗎？佢哋係點一回事啊？我啱入來，唔好意思。咁你連上嚟把撚啊？冇所謂，我可以講嘅。如果要兩頭加散嘅話，就可以隨便搞嘅，即係咁嘅嘢。如果即係咁嘅意思。搞乜嘢啊？而家佢細佬已經有冇聽到人哋講乜鬼啊？屌！佢而家係搞佢細佬老婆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有毛病啊，阿叔！即係我話佢有毛病，我上去搞你個老婆，佢就話我搞佢，你收唔收家你？我收家，依家收家嘅係邊個啊？嚇！你同個細佬老婆喺個房嗰度邊一日一夜啊！你話你搞乜嘢？你邊隻眼睇到？你邊隻眼睇到我做乜嘢啊？有其他男啫，有其他男。呢個叔我幫你攞，不是鳩路啊！呢個叔啊，應該。唔係，可唔可以整下兩個問題啊？你換句一個，呢個冇聽故事嘅，走上嚟八卦嘅，你嗰位佬。你好啊，輝哥。我問兩個問題就好清楚。輝哥。喂，哥哥仔啊，哥哥仔，我同你講啊，喂，你都已經俾人哋捉到痛腳，你就喺度講鬼啊講係嘛？你已經俾人哋捉，俾個老婆捉到啦，你邊有得講呢？你點以做乜嘢啊？只不過睇我去下我細佬個老婆度都有罪啊！你講嘢啊？唔係，你喺嗰度過夜就有罪。唔係阿叔，你走去做乜鬼？嗱咁，你成夜喺度一仲我都話俾你知啦，冇問題。佢又話佢自己又唔舒服啊嘛。邊度唔舒服啊？邊度唔舒服啊？我細佬個老婆佢話佢自己唔舒服啊嘛，又頭暈啦，胸又痛啦。你作為男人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你痛佢都俾人揸到，俾個老婆揸到晒，你仲喺度鬥戰啲乜嘢啊？你咪低地慣鋪咯，係嘛？屌你乜你仲喺度搶錢奪利，
係咪咁講啊？你老婆捉到你雞腳啦，你仲搞拌你乜乜嘢咗雞腳？你話佢頭暈係嘛？我去一度佢度都有罪啊！我唔得去啊！你聽住先，阿叔，你聽住先啊！你講下姐姐。喂，哥哥啊，你有個問題啊！佢而家係咪話佢嘅心口唔舒服啊？係咪佢頭暈啊？係嘛？係咪話佢細佬老婆唔舒服啊？嚇！咁你係咪就去幫人哋撳個胸？係咪幫人哋按摩？係咪幫人哋做人工呼吸？你講啊！嚇！你睇啦，你係咪做埋呢啲嘅嘢？你發神經㗎！你嗰啲講，你咩嘢話都講出嚟。你阿叔，你唔使咁激動，阿叔啊。係啊，我發神經啊！你都做得出啦！正常人嚟嘅，你睇。攞住落下呢個係蛇嘅。阿叔你想解決問題？一個過嚟。同個老唔好咁嘅態度，好唔好啊？叔放好嘅態度，真係要睇醫生先得㗎，如果唔睇醫生，個人我真係。你呢度有病，你係要去睇醫生。佢叫佢老婆去睇醫生啊！係啊，老婆講得知。我想問兩個問題。首先第一個問題，你話你同個侄女去咗醫我明明又照顧我細佬，我個女又照顧我細佬個老婆，一直係好心。你哋大家咧把我當咗壞人，你係點樣？你究竟你食我間？問你兩個問題啊，哥哥。媽咪，你自然姐姐係點諗嘅先？問我，我問你兩個問題，係啊，你